㗎啦。好，預備，3、2、1。哇！我哋呢度所有 BB 暫時都係未喐嘅。一講完我哋0號賽道嘅 BB 就單獨帶咗出嚟啦。哎呀，佢攰咗啦。我哋0號賽道嘅 BB 話咁快就嚟到終點線，佢衝線啦！恭喜晒！比賽時間呢，仲有1分鐘。我哋暫時好多 BB 一齊嚟緊啦！我哋5號賽道嘅 BB 衝線啊，恭喜晒！我哋4號賽道嘅 BB 你都爭少少咋？你爭1步爬多一下啦，一下。你爭一下咋 BB， 恭喜晒你衝線啊！好，跟住咧係我哋8號同9號嘅 BB 啊，佢兩個好似好 friend 咁喎，要一齊爬，一人一步，一人一步咁嘅樣喎。係我哋9號賽道嘅 BB 衝線先，跟住就係8號賽道啊。5、4、3、2、1，比賽結束。Hello， 望鏡頭啊 ，Baby。完成咗比賽嘅家長同埋 BB 咧，影完相之後咧。